大家好，歡迎收睇《樂飛馬寶藏》，我係馬燒燒。咁啊，星期日呢會有11場嘅沙田日賽嘅。咁啊，賽道呢會用 B 欄嘅喎嚇。咁呢條 B 欄呢都有好一陣子係冇用噶啦嚇。咁啊，B 欄嘅特色呢都係大力一啲貼欄嘅馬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一睇 B 欄嘅數據啦。咁就一季裏邊用得唔多嘅嚇。咁但係譬如1200米嚟講，嗰個入 Q 率啊，一檔嘅入 Q 率呢，係有42%嘅，咁啊即係14檔都有22嚇，咁但係之後呢嗰啲嘅檔位都係得十零個 percent 嘅入 Q 率啦嚇，咁啊另外1400米啦，咁亦都可以見到呢一檔嗰個嘅勝出率係最高啦，咁另外3、4、5檔咁都係各自有12%嘅，即係贏咗4場嘅頭馬嘅，咁啊嗰個。即係1至5檔嗰個贏馬嘅比例呢，咁啊亦都係零零舍舍係會高過中外檔一截㗎啦嚇，咁所以呢，呢個 B 欄呢嘅特色嚇，咁大家都要記住啦，係大利呢個貼欄嘅馬嘅，咁啊即係嚟緊星期日啦，都係優先留意一啲有機會貼欄嘅馬啦。咁啊事不宜遲啦，都呢睇一睇呢個落飛馬嘅表啦，都有超過30隻嘅馬呢，上一次係落飛嘅，都同大家呢逐隻去高呼下。嗰啲嘅落飛馬上一場嘅表現啦，同埋今次嘅機會係如何啦？咁啊，第一場就會係5班跑1200米嘅，咁就有4隻馬係上次落飛係落底啦，咁另外有一隻馬上次入落飛呢係贏咗嘅。咁啊，五福星呢今季個表現都比較低沉少少啊嚇，咁啊即係佢個分一路係減緊落去，咁但係呢個表現都冇乜起色喎。咁啊，沙田千亦都唔係佢嗰啲有板嘅路程啦，即係泥地或者甚至乎谷草先係佢嗰啲出擊嘅場地啦。咁另外同有運呢，咁啊呢隻馬喺4班都唔止一次呢係跑近噶啦嚇，咁但係上次落到5班，咁啊雖然係走過3貼啫，但個表現呢都係失色少少啊。咁呢隻馬都係好難拿捏啦，佢啲演出都真係相當之飄忽啦，而今次排個檔亦都唔係話十分理想啦。首進呢，咁佢前一場就贏咗嘅，咁另外上一場就叫做尤達榮嘅新勝馬啦嚇，咁啊即係尤達榮嘅新勝馬今年嗰個成績呢，哇係差劣啊，直頭啊即係用普通都唔能夠話形容到佢嗰個啲新勝馬嘅成績啊，咁啊隔咗一場啦，咁今次都繼續排翻個好檔呢。如果按佢前一場嗰個贏馬水準呢，係有得爭嘅咁啊呢隻嘅首進係。今次咧佢啲呢隻嘅首進嘅操練呢，隔27日再跑啦咁啊佢都試翻個大閘嘅，咁就操練嚟講算係 OK 嘅，咁啊可以兼顧翻啦，咁排個檔都 OK 啊嘛。咁另外線路光華呢，咁呢隻馬就雖然跑得唔多，但係呢其實都嚟到6歲噶啦。咁今次用翻阿黃寶嚟減磅啦，但係排咗個11檔呢，都唔係容易應付喎。咁另外下邊就紅黃繽紛呢，上次就贏到馬啦咁呢隻馬就10幾分贏馬，佢就今次一加咗10分呢，去到27分，其實都等於加咗佢7分噶啦，即係你當佢即係20分樓下嗰啲係蝕磅嘅話咁啊今次加咗7分呢，而個檔位外移喎，因為上一次佢贏馬呢係一步不蝕兼直路嗰啲攞位呢，相當暢順嘅咁今次如果你加完磅又要走嚟即係個中檔蝕少少位咁啊揾位再禮計少少嘅話呢，咁就唔容易再贏啦。咁啊第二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200米啦。咁啊言之有理，咁啊上一次跑泥地係落飛嘅，不過呢，佢係走外搭。咁又搶下，幫我翻到嚟梗係唔多啦咁啊今次翻嚟呢個沙田1200呢，都會係佢比較合適嘅路程嚟嘅排呢個8檔就唔算話好理想啦咁但係呢隻馬應該有啲分喺手嘅咁啊即係臨場如果譬如有啲票數跟進嘅話，就可以拖埋佢啦。咁另外牛精豪情呢，嗰個演出就比較飄忽啲啦，佢前一場就近咗嘅，咁上一次呢，走外搭呢翻嚟就大敗啦，咁今次排到11檔都唔算係理想噶啦咁所以都係等佢落班先算啦。咁啊第3場啦，又翻去5班啦喎，呢場呢就跑1400米嘅，嗰隻嘅手到再來，今次就落班啦噃，咁但係呢隻馬係有喘名嘅底子㗎即係佢雖然落班排即係擺下袁恨堯呢，就好似好吸引咁，排咗14檔就要焗搶㗎啦呢場馬。咁啊睇翻內質呢，
快馬就唔算話十分多啊，即係有前置馬嘅，所以睇下佢哋點樣互動啦嚇。咁即係因為宜昌奇兵佢上次就轉咗少少跑法啦，跟住排個內檔應該就唔會放嘅，但係劍無情啊、不假外求啊嗰啲馬呢，都有機會擺喺前邊走嘅。啊，咁啊呢隻手到再來，上次就有啲老襯噶啦，佢唔自己攞條欄去放嚇，咁啊拍住嗰隻嘅時間寶，咁啊翻到嚟有啲力弱啦。咁反而官萬物呢，喂呢隻馬就做完啲喘鳴手術呢，上次出嚟都追得唔錯嘅噃。咁今次排即係真情去跑1400米會更加合適啦。咁另外就排埋個好檔擺埋阿潘頓呢，呢隻馬要留意嘅嚇。咁只要佢健康正常嘅話，喺5班肯定係有水位嘅呢隻嘅官萬物。咁另外轉得勝上次係落班呢，哇即係都跑得幾啱嘅嘞噃。咁但係翻到嚟都係個第四係冇乜威脅嘅。咁今次又係檔位外移喎嚇，咁啊一下子係排咗12檔呢，要留得後啲啦。呢隻轉得勝嚇，咁啊睇下有冇得追翻少少啦。咁反而駿馬之星呢，上次就跑嗰場谷草1002係同隻有情有義個拉屎係差唔多嘅。啊咁啊有情有義升班轉去跑1400都入到 Q 嘅。咁所以呢隻駿馬之星呢，嗰個 form 都值得信賴嘅。咁依家減下呢，喺5班都唔使孭重磅呢，咁啊呢場馬都可以兼顧嘅呢隻嘅駿馬之星。咁另外下邊都仲有2隻係落飛㗎。咁啊神驅馬靈呢，呢隻馬喺5班就係略超㗎啦嚇。咁啊即係不論跑1400又好1650都好啦，咁啊即係點都要撚住㗎啦，因為依家佢轉咗去廖康明馬房呢，嗰個演出都立咗都幾穩定啊，算係。咁啊，另外劍無情呢，上次係再一賺再賺啦嚇，咁啊再賺多次呢，今次加咗磅，咁啊再排個外檔呢，呢啲馬我就通常都唔會揀到㗎啦。好，咁啊第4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200米嘅，今次呢有2組嘅4班1200嘅，啱啱第2場就另一組啦嚇。咁啊呢組呢，嗰個水準呢就有隻手機標能啦，呢隻手機標能呢，佢就並不是落飛馬，因為佢係初出馬嚇，咁但係個台型呢係相當吸引嘅，咁大家都要留意啦。咁另外就講翻落飛馬呢個表啦嚇，咁啊王者威風呢，呢隻上次係初出呢都有啲落飛喎嚇，咁但係就貼咗欄嘅，翻到嚟就唔係話好多喎，咁都有啲時間要俾佢進步先啦。咁啊，第5場啦，嗱咁啊，跟住會有場春季天皇賞3200米呢，就係會轉播呢個賽事嘅。咁呢場馬都幾好睇，我相信即係3200都比較少呢啲賽程去睇啦。咁啊，日本就係呢場春季天皇賞都係啲好經典嘅一級賽嚟嘅。咁我去到第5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400米嘅。明亮光輝咁啊呢隻就初出呢已經係大熱門，係跑第4嘅，即係一出已經係成為大熱門㗎啦。咁但係跑第4啦咁之後呢，再出啲表現都麻麻地嘅。咁上次落飛嘅幅度都相當大啊，30倍落到8.3倍咁啊最終都係不上不落啫喎跟喺啲中間嘅位置，佢係我記得係6666㗎，我睇下先即係一路跑嘅時候呢。記得佢個走位係啦，冇錯啦，6666咁啊沿途呢都係止於中間嘅位置啦咁啊今次雖然排個檔都 OK，但係上次都一檔㗎嘞噃即係冇乜話特別好大嘅藉口啊。上次1650米咁啊等佢落班先算啦。咁啊因為呢隻馬嗰個表現都不似預期啊。咁另外下邊有3隻馬呢，上次都係落飛而入到3甲㗎啦咁啊創寶區上次呢就幾蝕㗎，因為佢就蝕咗步速啦，又要走3碟啦，咁翻到嚟跑個第3呢，合格有餘嘅。咁但係今次呢，嗱，因為嗰個評分區域呢，咁啲馬嘅評分範圍啦唔好話叫評分區域啦，馬嘅評分範圍呢，42至56分呢，咁佢搞到54分就孭到133磅啊，比上次加咗4磅呢。咁排個檔亦都排8檔啦咁亦都未必有機會貼欄啦。咁個磅3歲馬又要孭到133磅呢，就有啲吃力即係未必話有機會再提升名次即係嗰個磅位有機會係會影響到今次嘅表現啊。咁但係對手係弱嘅咁啊3T 嘅場合可以兼顧翻啦。咁但係我就唔傾向攞佢嚟做馬膽啦。咁另外
共創歡欣啦，咁啊呢隻馬就前一場呢，就遇到呢、個即係有意外啦嚇，咁即係收慢咗啦，咁上一次就現翻個真身噶啦。咁就跑咗個第三啦，咁嗰個第三其實都係慳晒位嘅，翻到嚟都威脅唔到前面隻雄才嘅，咁呢隻共創歡欣呢，今次就當位外移呢，要再進步先有機會繼續上名啦。咁因為呢隻馬就千三個大馬都有機會繼續進步嘅，有機會嗰個狀態越跑越好嘅，咁但係上次嗰個第三呢，就唔算話好特別，好標青啦唔算話好突出啦。咁另外嗰隻嘅豐功偉績呢，上次就賺咗個快步速嘅，咁跑贏隻嗰隻起步立地成佛嘅哥倫布嘅啫，咁水準呢，有少少疑問㗎，即係加咗分呢，有排個外檔都係要再諗諗先啊。咁第六場啦，就呢場就全日嘅戲肉啦咁皇太后紀念杯啊，得7隻馬跑嘅啫，咁亦都冇乜馬係有路程根據嘅。君子傳承咁會叫做喺2000米係就有個好表現啦咁但係佢上次呢係冇游水嘅，賺咗個少少步速，咁直路喺個彎尾嗰度蝕咗少少位啦，相對起頭馬嘅海上大軍跑翻個第四呢，合格嘅，咁但係今次都係冇游水嘅排個一檔就都幫到佢手嘅，咁點都要。即係冇馬揀啦，呢一場馬咁點都要愛翻噶啦。咁但係你話會唔會都係做重心呢？咁就談唔上嘅咁但係嗰場馬得7隻馬揀，你用剔除法去揀呢，都已經係要包埋佢噶啦。咁第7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800米嘅，好多馬係上次落飛嘅噃咁落飛失咗手嘅赤峰尼同埋呢隻嘅耀昌盛世啦咁赤峰尼有待進步啦，因為始終呢隻馬都仲係嗰個疆口呢係比較口徑重啲未係好穩定嘅。咁另外耀昌盛世呢喺4班就唔係話有啲咩特別嘅優勢啦，咁兩隻馬都比較下風啲啦。反而下邊呢，同益線同風火行雲上次係串 Q 嘅，如果唔係風火行雲直路外閃嘅話呢，嗰場馬應該係風火行雲贏嘅咁同益線就跑到啱晒噶啦。咁今次加咗8磅呢，一啲都即係唔少嘅喎咁所以呢隻馬就同埋有大榮新勝馬，都係一個陷阱嚟噶。咁呢隻馬就唔敢睇得太高啦。咁另外風火行雲呢，呢隻就一定係喺取勝邊緣啦即係上次如果唔係外閃咪贏咗噶啦。咁睇下今次有冇機會保中啦。咁但係嗰隻紅衣醒目呢，呢隻係一隻啲喘勁呢好強，但係呢會比較短暫嘅馬嚟嘅咁今次跑1800米，如果你講嗰個血統呢係啱跑嘅，同埋上次有啲進步就係去沿途望空呢，都唔係話有啲咩搶口啊。今次排到一檔都確保佢係有嗰個嘅天然嘅遮擋啦咁如果步速唔快嘅話呢，一檔俾佢慳埋又 B 欄呢，咁呢隻馬都有機會爭勝噶。咁紅衣醒目同風火行雲呢，一對都要兼顧啦呢一場賽事。咁另外進城區呢，冇乜分喺手噶啦。咁依家因為佢都嚟到6歲呢，個戰鬥力可能比上季呢稍稍退咗少少咁上次其實冇錯噶啦咁都沿途又可以俾佢單騎領放啦咁亦都進展到個均速噶啦，段段都均速嘅。佢上次係好靚仔噶，即係阿楊明倫佢即係控制個步速，大家都可以睇翻佢上次嗰個段速呢。頭段快咗2線啦，跟住呢之後呢，佢真係段段均速喎，貼住個標準時間嚟跑咁樣嘅喎咁翻嚟個第2呢，輸少少，不過呢，今場就唔容易再進步啦。咁第8場呢，就嗰隻嘅勁沙塵上次就弱組，咁就落飛贏到馬嘅。嗰啲時間係相當普通喎，即係打普通都係因為尊重翻佢係 winner 啫，其實都算差噶啦。咁今次啲對手增強咗呢，咁好大考驗啊！即係勁沙塵。咁去到第9場啦，呢場係跑長途啦，3班跑2000米嘅紫荊拼搏呢，上次係做咗一大輪嘢縮程，但係呢就遇到個慢步速，直路又有啲受困啦早段。咁因為佢之前係贏1800噶嘛咁你縮咗程再受困呢，
咁就可能嗰個衝程唔夠啦。喂，但係上次佢嗰個餘勢呢，都好值得同大家睇一睇佢嗰個餘勢分析嘅嚇。咁啊呢隻嘅紫荊拼搏，今次隔7日再跑呢，要留意啊呢隻馬。嗱，紫荊拼搏紫衫白帽喺裏邊嘅，咁你一路咧終點前都上翻去啦嚇，咁啊跟住過終點之後呢，哇都好似意猶未盡咁樣啊！喂，我都未跑晒嘅喎嚇，你仲咁快收姜？唔係啊，哇！呢隻紫荊拼搏一路呢，佢啲雨勢係幾好噶都，咁所以呢隻馬呢，係要今次包翻住嘅呢隻嘅紫荊拼搏係。咁啊，第10場啦，咁啊呢場呢就3班跑1400米嘅量子力奇，喂呢隻馬台型好出眾嘅喎嚇，咁啊上次我都中咗招嘅嚇，咁即係一出跑1200米，但係擠咗一擠呢，翻嚟就唔多喎，佢都唔係維持均速喎，直頭力弱添喎嚇，咁但係跑咗一場呢，嗰個狀態會唔會有啲提升啦？咁啊跑1400米會更加啱嘅，咁啊潘頓再跑啊排個2檔呢，可以跟多一鋪嘅。咁另外宜昌光輝咧就似乎嗰個質素咧就有限啦嚇，咁啊即係喺3班唔係好夠抽啦，反而咧下邊嗰隻櫻花酒杯咧，喂上次又係姍姍來遲跑咗第3嘅，睇走勢咧今次真情肯定係更加啱佢跑噶啦嚇，咁亦都上嚟3班孭輕磅咧，對於啲3歲馬嚟講咧有好冇壞啦，咁所以都 highlight 咗俾大家去參考啦。咁啊，第11場有隻醒目高球呢，咁啊今次就排咗14檔啦。先天已經係好難跑噶啦，咁同埋佢之前呢試過退出嘅，質素就唔使懷疑啦，質素呢喺呢個分應該仲有得上嘅嚇。咁但係可能依家呢有少少樽頸位都唔出奇啊，因為上次係退出過啦，咁今次排過14檔啊，亦都有啲考驗嘅，因為呢隻馬佢係啲走規呢，黐欄走係會走得順啲嘅，咁今次14檔唔容易貼到欄嘅話呢，咁啊有機會打折扣啦。好，咁啊即係都一口氣咧講咗30隻馬啦，咁啊 highlight 咗呢個官萬物同埋紫荊拼搏呢，上邊就係洛飛上次搏失咗嘅馬嘅，咁啊官萬物今次即係有咗場熱身啦嚇，咁啊今次真情亦都啱佢跑呢。紫荊拼搏亦都係相近嘅，咁啊兩隻馬都要留意翻啦。咁另外下邊洛飛入到3甲嘅馬呢，神驅馬靈呢啲都係好開，會繼續好噶啦。咁另外都係紅衣醒目、風火幸運加埋呢隻嘅櫻花酒杯呢，喺個走勢上邊呢，都係仍然係 keep 到有啲進步嘅。例如櫻花酒杯嘅話咁啊另外風火幸運、紅衣醒目呢個路程都啱佢跑，今次排個好檔呢，呢幾隻馬都係可以兼顧嘅。好，咁今集嘅時間呢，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啊呢個冷門始終沉啊，喺星期6嘅晚上呢，咁啊再同大家分享2至3隻嘅半冷門心水啦。而呢個表我亦都會上載上去呢個 Rocosale、Patreon 同埋呢個嘅 WhatsApp group 呢，免費俾大家去參考嘅。好，咁啊聽日再同大家傾過，拜拜。